4月飛咗去福岡睇期待已久嘅紫藤花。原本諗住疫情後通關呢，就帶阿媽去睇紫藤花嘅，但係叫極佢都唔肯去，咁唯有我睇埋佢嗰份啦。不過到埗後第2日呢，我就開始感冒啦。樓下就有華味料，可以試下係咪真係咁好食。第1晚住單人房，第2晚我家姐嚟到呢先轉雙人房，平均每人大約400蚊一晚。喺博多站附近行下啦，間拉麵鋪都要排隊啊，求其食呢間唔使排。第2朝就搭巴士去機場附近嗰間 AEON Mall，喺度行咗幾個鐘。依間啲雞串燒都幾好食，但係我個人就開始發病唔舒服啦。之後返去博多站 join 我家姐，攞咗房之後呢，就去食嘢啦。呢間冇座呢，5點做晚市，我哋嚟到嗰時已經排緊第20幾個人，等咗大約45分鐘先至食得。極上和牛當令加飯辣貝刺身3500yen。啲牛肉好軟腍，好好食，但係個木碗邊發黑，就當睇唔到啦。茶漬飯呢個食法好好味啊！之後又行下街啦，買啲宵夜返酒店食。第3日淨係孭個背囊去佐賀2日1夜，再轉車去多良站，全程大約個半鐘，專登去食竹崎蟹啊！呢種蟹呢，全年都有，但係喺福岡又揾唔到有餐廳有呢種蟹食。出咗站仲要行大約10分鐘先至去到海邊。呢度有幾間海鮮燒烤嘅，我哋就幫襯呢間海盜丸。有啊，呢度。揀咗2隻都係5000 yen 嘅，重量就唔知啦，size 就中上。嗰塊金星佐賀豚見佢冇調味咁，諗住應該冇乜特別啦，但係原來都好好食，又多汁，冇豬騷味。燒蠔同扇貝都唔錯。蟹就喺廚房整嘅，唔知咩味呢？不過對住個爐就太熱，如果夏天嚟就搞唔掂啦。勁多膏啊，而且啲蟹肉都好甜。真係好正，下次自駕住附近啲溫泉旅館就再食蟹啦。食完行出嚟呢，就係呢個海中鳥居，不過潮退中啊。呢度真係好鬼荒蕪，
唔係為咗食蟹我都唔會專登嚟。沿住馬路再行前啲呢間竹崎海產就係 YouTuber 介紹嘅。驟眼睇一樣 size 嘅蟹平過頭先嗰間少少。我想叫佢蒸熟一隻帶返酒店食，但係佢話唔做外賣喎。再行到嚟太良道之驛，巴士未夠鐘，入去睇下有咩買先。呢度啲蟹大隻好多，同埋再平啲。原本諗住去水過巴士站打卡嘅，但係班次太少，好嘥時間啊！巴士到啦，去希野溫泉旅館呢都要個半鐘。住一晚呢間 Yoshidaya 吉田屋，評分都幾高㗎，1850蚊兩位連早晚餐。lobby 有啲蛋糕小食嘢飲咁，hea下再上房。得2層冇 lift 嘅，要行呢個樓梯都幾斜啊，所以盡量就唔好大喼嚟啦。有得炒茶葉啊，不過我啲感冒開始發作，好攰啊，冇玩到。呢個房型係最 cheap 嗰個啊，不過都夠啦，瞓一晚啫。希野溫泉係美肌溫泉啊，啲水滑潺潺咁，浸完皮膚真係滑啲喎。我都會想再嚟，不過嗰時病咗呢，狀態唔好，真係冇咁 enjoy 啊。晚餐個份量呢就啱啱好啦，又唔會話飽到嘔咁，味道就正常啦。每間房都有一個獨立個室食早晚餐嘅，我覺得好過全部人喺大廳度食咯。臨尾呢，可以揀一款希野茶葉嚟沖茶嘅。
呢間酒店真係靜靜地咁，完全慢活嘅小旅行啊！第四日起身浸完溫泉呢，就食早餐。喺出面可以攞呢啲生果麥片。呢度啲豆腐都好出名嘅，整完啲菜啦，最後就煲粥，清清地咁都幾好食。搭45分鐘巴士去有德道河神社。呢日係星期六，條商店街都冇乜人咁，可能太早，同埋啲人呢自駕泊車喺另一邊入嘅。對面個小山丘啲花花滿開，如果行完神社仲有力呢，就上去睇下啦。呢度其實有部 lift 可以搭上去嘅。買咗個細紅手，好似係1800 yen。呢度好似京都伏見稻荷神社咁，不過我就冇行到上山頂啦。靜靜地好過京都咁多人啦。呢部 lift 搭一次要300 yen。過嚟呢邊花花小山丘，但係我都冇力再行上去啦。喺商店街食碗麵就要坐個半鐘車返去博多。返到去 APA 酒店樓下食華味料，充滿期待。雞肉刺身就冇咩味嘅。套餐每位5000 yen，雞湯係好飲嘅。雞肉就普通咯，份量又唔多，5000 yen我覺得偏貴。唔會話想下次再食咁咯。咁啱呢日有花火大會，不過有啲後悔去啊。
因為呢日病得最緊要，喉嚨痛又周身冇力，出咗車站仲要行20分鐘先去到海邊嘅會場。嚟到 Eon Mall 停車場呢個位呢，都好多人啊，睇咗一陣都唔係太壯觀咁。想截的士或者巴士返博多站都冇啊，因為封咗路，唯有行20分鐘去 JR 站咯。病住行咁勁辛苦。呢個 trip 就係呢啲藥做甜品啊。第5日都係好攰啊！原本今日係去亞蘇火山，改為去天神度行街。食完嘢都係頂唔順啊！我自己返酒店食藥瞓覺，好在訂同一間酒店啫。夜晚先載返家姐喺博多站食壽司。第6日去期待已久嘅河內藤園，喺白帆站轉的士。不過呢日落雨，如果有陽光呢，就仲靚啊！預早喺官網買飛，入場費就500 yen。我家姐話啲花好香喎，但係我就冇咗嗅覺啦。個場好細啊，行咗都冇1個鐘就走咯。的士單程大約3500 yen 返白帆站，返去博多站食壽喜燒，叫咗呢2個餐。牛肉好滑，但係壽喜燒汁就太鹹啦。成個下晝都喺酒店度瞓，6點鐘出嚟食串燒。呢間喺 Google Map 都幾高分，但係食落就好普通咯。食埋 pancake 就夠飽啦，呢間都好食嘅。臨時改機票，早1日返香港，病住咁都冇癮。人生無常，及時行樂啊！真係。第7日上機前都唔知食乜，喺街口呢間意大利餐廳好似唔錯咁。2200 yen 嘅 buffet，不過就食得唔多咯，味道普通啦。食完就出機場啦。福岡有樣好就係機場勁近市區啊！